早晨啊！我哋今日嚟到門司港啦，後面就係門司港站。咁而家就準備去買船飛過去呢個塘湖市場。好，我哋過馬路。上次呢，我哋就係食呢一間咖喱嘅。好唔好食啊？呢間咖喱好好食，但係今次我哋唔食呢間，我哋食嗰邊嗰間。我哋今次應該我哋翻嚟先食，就係食嗰邊嗰間，見唔見到？叫做香蕉啊，banana。黃色嗰個。係啦係啦，我哋今次唔食呢間，我哋食另一間。咁而家就去搭船買船飛。其實好近啊，行過嚟都唔使1分鐘。咁其實過去對面塘湖市場咧，下關嗰邊咧可以行路嘅。咁我哋睇下，陣間翻嚟會唔會行翻過嚟？咁行過嚟咧就喺嗰邊嘅，喺條橋下面嗰度行過嚟嘅。咁而家買船飛，睇下時間係點先。好，我哋就係搭呢架船啊，其實唔係好大架。你可以坐上面㗎，唔好啊，凍死！我哋都係坐翻裏邊。原來可以坐上面㗎。使乜影咁多張啊？影風姐姐影咗咁耐，有咗咁多次。我哋下關塘湖啦，我哋去食呢個早餐啊！就係搭船過對面啦，你幫我俾啊喂，飛。上船啦，上船啦！我哋睇下船裏邊係點嘅，坐裏邊啦，坐裏邊啦，坐裏邊啦。好啱去完71買咗個朱古力奶昔，Godiva嘅朱古力奶昔，2杯，一杯士多啤梨，一杯朱古力。咁而家咧就嚟到塘湖市場啦。哇！點解咁黑嘅？好似冇開嘅，好驚喎！冇乜人咁嘅，點解個市場裏邊好驚喎？好似冇燈咁嘅。我上次呢次嗱，今次我第2次嚟㗎。我上次嚟已經冇得食㗎啦，塘湖市場。希望今次嚟係有啦，因為我上網睇咗係開5、6日㗎。今日星期5，只係開5、6日啫，1至4係唔開嘅。希望有得食咯。其實而家睇下有幾點先。佢係10點鐘開啊，而家差唔多11點。哇！有條好大好大嘅雞毛魚喎。其實佢就有啲乾貨賣嘅，其實佢側邊喺裏邊。不過我哋食幾日先。我哋揾咗壽司食先。我哋嘅嚟市場梗係食壽司啦，唔使講。有嘅，有開嘅，有開。但係好似唔係開好多，我諗禮拜6日會開得多啲有機會。同埋今日呢個時間都唔算好多人，因為禮拜5可能啲人都日本人都要返工啊，所以就唔係好多人。哇！嗰邊已經好多人啦。好，我哋行過嗰邊睇下先。哇！呢間咧個大湯好巨型啊！好正啊！同埋仲有呢個露天，露天咧就係魚正中間上面嗰個位咯，就係呢間啦。人啊，
咁啱啱隔離嗰間都睇過啦，其實都差唔多。嗱，老天就係嗰個咯，見唔見啊？嗱，大家老天就係嗰個魚嘅中間位。我哋兜下先啦，兜下圈先，唔使急住啦。我哋行下，兜下睇下邊度平，邊度好靚。我呢間都幾靚喎，大拖呢個位都，呢間好似咁油咁樣嘅呢間位。呢間大拖好似好油喎，點解咁多油，咁立立嚟，係咪搽啲油嚟？影咗相未啊？唔使啦，我拍片啦，我唔影啦而家。我而家要拍片啦，我影咗啦。我要開始拍片啦，周圍行下先，轉個圈去後面啦，去左邊，左，啊呢邊，周圍睇下先啦，唔使咁心急啦。哇！呢個好似炸蝦，有開，哇！呢間無人問津啊，呢間冇人過嚟呢邊喎，睇嚟啱嗰邊應該好多人。好，我哋行過嚟呢邊睇下先。哇！呢度排到咁樣喎，呢間勁多人排隊咯，啱啱前面嗰間。誒冇咯喎，係就唔壽司係得啱啱嗰兩個位啫喎。好，咁我哋過翻去嗰個食壽司啦。好啦，我哋啱啱喺入邊買咗壽司啦，咁又買咗一間啦。咁人嗰間咧就係有兩件拖羅，兩件全部都係大拖，即係一件就係老天，跟住另外兩隻蝦同埋飯鴨杯。好，咁而家試食嘢先。好啦，咁我哋食完啱啱個大拖啦，嗰間好好食啊，食咗啦。大拖超級肥美，好肥美啊！而家入咗嚟行呢個，睇下呢度有咩乾貨賣。嗰幾件大拖真係好好食，好肥，同埋個飯臘杯都好鮮甜。嗰個蝦個牡丹蝦都好好食。咁而家就喺度睇下有啲咩買啦。好值得食啊！嗰間，我轉頭影俾大家睇，我係食邊間。原來我唔係食人啊，係食另一間。人好多人排隊啊！咁啊，total 啱啱咧第一餐咧，第一次嗌壽司就嗌咗3800 yen， 咁啊，淨係食咗大拖啫。陣間會再食多次，咁就睇下有咩其他嘢食。其實呢一個位唔係好大咯。咁啱啱咧，其實我哋試咗啲嘢食㗎，我覺得幾好食㗎喎。呢度啲乾貨咧，有啲零食啊，海鮮嘅零食，魷魚絲啊嗰啲啊，都幾好食。轉頭可能會買翻少少。啱啱我哋就係試呢一間咯，俾大家睇下就係試呢一間。我哋啱啱買嗰間就係呢一間啊，叫做魚心商店。咁咧就係食咗呢幾樣嘢咯，大拖有3碟咯，好食，推介呢間推介。咁其實喺呢間人咧就真係超級多人排隊啊，所以我就唔係好想排咯。我又覺得唔係話咁特別，雖然其實佢啲刺身、佢啲大拖都幾靚嘅，不過太多人排啦。我哋食下其他，我哋再揾下睇下有咩店食先。其實我係想食呢一間嘅柳川水產，因為我想食下其他嘢啦。呢間啲其他嘢好似幾靚，同埋其實佢個大拖都好靚。
買嘢食啦，我哋食第二餐，第二次啊！哇！呢度而家行咗嚟呢度超級大風啊！但係好靚，我哋後面係個海嚟嘅。哇！有隻白鴿嚟嘅。我哋啲嘢食就喺呢度啦。我哋嘅第二轉嘢食有呢個湯啊，河豚湯同埋其他各式各樣嘅壽司，唔多介紹啦。咁而家就試下我哋第二轉嘅嘢食。哇！呢度超級大風啊，喺個海隔離，因為好食嘢啦，我哋。咁啱啱咧就喺呢度買咗嗰個河豚嗰個湯啊。咁而家咧就去買手信，睇下有啲咩食先。我啱啱食嗰個咧，啱啱都有買呢間叫做天然活魚啊，村人啊。佢嗰啲呢個好好食，哇！個鰻魚超級好食，好值得食，好肥美，佢嗰個皮好好味。佢喺度嘅，跟住咧而家就去買嘢。誒，去邊啊？嗰邊。買咗呢個先啦，喂！我哋買呢一個。好似係咪得呢度？好似係得呢度有咗係咪啊？呢個係咪得呢度有咋？係啊。河豚燒餅，我而家買河豚燒餅，500 yen 一包。我而家喺海邊啊，超級大風啊，係超大風啊！咁而家咧就食完嘢啦，我哋亦都買咗少少手信啦。咁就係買咗少少呢個，嗰個好似係河豚乾啊，係咪河豚乾咧？跟住買咗個河豚嘅煎餅啦，啱啱買咗，咁就買咗少少手信啦。咁而家就準備行翻去啱啱門司港對面，我哋行海底隧道，行翻過門司港對面。好，咁而家就行過去到前面嘅嗰個橋底嗰度。應該都行得好快嘅啫，我諗行10分鐘應該都過到去。行到橋底應該10分鐘到咯。我諗行過去起碼都要半個鐘啦，應該行到過對面。應該行過對面，我諗都要半個鐘。我哋行到一半啦，見到有個叫做赤間神宮啊，咁而家就行過嚟望一望。赤間神宮呢個叫做天水門啊，有人結婚喎。而家入去啦。想去哎呀！呢個就係本殿啊！你睇下點玩啊？借咗話我聽。喂，你唔睇下點玩嘅咩？你咁話俾我。嗰個咯。其實呢度唔係好大，不過呢度幾靚啊，因為呢度咧有啲紅色嘅撞白色，成件事好靚。
我已經行到橋底啦，原來行到橋底都仲未到喎，仲要向前行噶噃。好，我哋都幾遠噶喎，比我想象中遠喎。其實我仲未見到個入口喎，究竟個入口喺邊度㗎？我哋有冇行錯路㗎？仲未見到個入口嘅。我行到嚟呢個位啦。佢有啲呢個炮台喺度，佢原來有聲有煙㗎，好正啊！佢對住個大海，有聲有煙啊，好正啊！呢個我而家就行到嚟呢一個位啦，有兩個公仔，有名㗎喎，和平城。哦，呢個係園藝經嚟嘅喎，原來我識喎。哦，咁而家其實行到呢度啦，我哋嚟到呢個關口隧道嘅入口嗰度啦，終於行到嚟啦。都行咗，都有啲時間嘅喎，行到嚟，行嚟呢度。好，而家去啦，我哋嚟到呢一度啦。我哋而家落去，喂，睇住，哦，落去搭 lift 落去行啊！我哋搭 lift 落去，撳落去下面地下，係啦。而家開始進入呢個行翻過去梅絲港嗰邊嘅隧道啦。依家就係2:20。2:20啊！究竟我哋行幾耐咧？2:20，3個字，唔知行唔行到過去咧？哇！條路就喺度啦，海底隧道，行海底隧道，哇！都幾多人行喎，比我想象中。咁我哋已經行到嚟兩個縣嘅分中間點啦，一個係山口縣，一個係福岡縣，就係呢個中間啦，行到嚟呢度啦。哇！我哋就行完啦，其實好快啊！我哋喺中間嗰度影埋相，都只不過係3個字，15分鐘喺中間嗰個位影埋相。好，咁而家就搭翻 lift 上去。我哋搭翻巴士就落翻嚟梅絲港呢度啦。咁啱啱咧就喺度食咗杯雪糕，食咗個香蕉味同埋白土味。咁其實佢就限定味道嚟嘅香蕉係，因為梅絲港出名就係香蕉啦，就係呢一個。好，咁而家睇下呢度有啲咩買先。芒果乾，呢啲就我哋啱啱買嗰啲咯，鬆酒小食。好，我哋過去第二度。哇！開始落雨啦！點解我次次嚟梅絲港都落雨㗎？我上次嚟梅絲港都係落雨。喂，落雨啦！我哋去，咁我哋都係翻入去買嘢啦。原本諗住出去兜一個圈翻嚟嘅喺左邊，但係而家唔得啦。咁我哋喺呢度買下嘢啦，呢度有嘢買啊，我知道。
你唔見咗香蕉人喎，應該呢度有個香蕉人嘅喎，正常，但係真係唔見咗。好，我哋周圍買嘢先。咁啱啱就行咗去梅斯港度買咗啲手信啦。咁而家咧就過嚟呢度啦，準備食我哋嘅晚餐啊！好多人排隊啊！呢間食呢個燒咖喱。我哋嚟咗啦啲咖喱，咁啊食呢個龍蝦嘅咖喱啦，加呢個牛肉嘅咖喱，跟住加多份炸雞，同埋嗌咗個香蕉酒同埋香蕉茶。好，咁而家食嘢。咁我食完咗個咖喱啦，咁我就翻嚟門司港站啦。咁其實門司港我第二次嚟㗎啦。咁其實你話係咪好多嘢行就唔係嘅。咁其實今日只係諗住去塘湖市場，因為上次去唔到，咁就特登嚟塘湖市場啦。咁啱啱都同我女朋友再兜到嗰個圈啦，影少少相啦。咁就冇拍俾大家睇，因為上次拍咗嗰條片。咁啊，大家如果想睇嘅，可以睇翻上次嗰條片啦。咁係咯，咁而家準備翻小倉啦，因為而家其實都5點幾啦，係啊，5點幾啦，6點添啦，其實原來係已經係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就翻小倉啦。我哋啱啱行完當期係因為我女朋友嚟買呢個 mask 啊，一次過買咗8包 mask 啊。好，咁而家就準備去食宵夜啦，食宵夜啦！哇！我今日都喺點解晏晝我哋翻嚟嗰陣時冇拍片呢？因為咧太大雨啦，開始所以又冇拍到。其實啱我哋已經翻咗酒店，咁而家其實講真已經係10點幾啦。哦，咁而家諗住食呢間拉麵，我哋而家喺呢個魚丁店食拉麵，食呢間百名店下啤落 No.1 九州，咁而家就入去試下呢間個名啊，就係呢個啦。好，咁而家入去買飛啊！要識唔識買飛啊？入咗錢先。食完拉麵，我已經翻酒店啦。啱啱嗰個拉麵咧好好食，嗰人係呢個塔啤洛嘅北九州白選。佢個湯咧，佢個豬骨湯咧好濃，同埋唔油，最緊要佢唔油，飲落去好舒服，好好食。呢間好值得推介。咁就係啦，咁係啦，今日都完啦，咁好啦，聽日見，拜拜。